姐姐，我返嚟啦。哦，仲知道返屋企？嗯，對對唔住。滿金幾點？9點。而家幾點？10點。今晚瞓地板。啊，姐姐，對唔住啊，我錯啦，唔會有下次噶啦。姐姐，我真係唔可以上床瞓啊。你話呢？再講就瞓客廳。嗯，老婆，我真係知錯啦，老婆啊。算啦，下不為例。太好啦，老婆最好啦，最愛老婆啦。